大家好，歡迎收睇冷門始終尋，我係馬燒燒。咁啊，聽日呢又有11場嘅沙田賽事啦。咁啊，頭場新馬賽嗰個博彩價值呢都極低噶啦。咁啊，除非你睇好某一隻馬嗰個嘅質素啦。咁如果唔係呢，你透過呢個快跳同呢個試集呢，都唔容易揾到啲好有把握嘅馬呢去買啊。咁啊，即係由第二場開始啦。咁啊，不如咁啊，但係呢2至7場呢。咁我自己覺得都係有啲暗湧嘅嚇，咁所以我自己嘅重心呢都係圍繞住8至11場嘅。咁啊，其中呢第8場呢都有隻半冷門心水啦，咁啊可以提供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咁呢場係3班跑16米嘅。有好多馬呢，其實季內即係由上季至今啦，嗰個分呢已經贏下呢，都唔經唔覺加咗唔少噶啦嚇，咁啊都漸漸去到一個摸頂嘅階段噶啦。咁例如英進飛區啊、型好威風啊，咁依家唔經唔覺呢，都要喺啲3班呢孭到重磅啊，甚至乎安都係啦。咁型好威風今次當然咁啊。配翻阿袁幸堯減翻10磅，咁但係16米終歸咧都唔係話佢今季嘅最佳路程啊，即係佢上季雖然就贏嗰啲谷草1650米但係今季咧都係喺啲1800、2000米嗰度發展咧係最為理想嘅咁依家其實佢分上咗去，咁先配阿袁幸堯減翻10磅咧，咁但係跑呢個1600米又唔夠1800米咁正宗啦對於呢隻均速馬嚟講咁所以呢，我自己都冇揀到呢一隊嘅重磅馬。咁另外安都咁當然如果你講個近績 OK 嘅咁但係其實佢都唔經唔覺呢，喺3班依家都孭緊132磅啦即係跑入3嘅機會都仍然當然係有啦。呢隻馬都係穩定中見係有多少進步嘅今次排馬一檔都好跑啦，咁啊可以做翻個配腳啦，當然係。咁甚至乎超易穩，哇！咁啊呢隻馬，佢就唔係話嗰啲扶搖直上啊，連續好幾場有好表現嗰啲馬啦即係咧佢贏完一場，跟住咧之後又唔見咗，即係上季都係咁樣嘅。上季佢輸完俾元朗精英嗰場馬好似都幾唔錯咁樣嘅。咁之後咧又再冇咗影嘅，即係去到今季嘅季初嘅時候。咁所以呢隻超易穩咧唔算係一隻好準成嘅馬。即係但係就斷斷續續唔經唔覺咧贏下一場，跟住隔下又贏一場咧，都要孭到132磅嘞噃。佢前一場咧贏緊隻魅力之耀嘅當時超易穩就配緊阿黃志雲減咗5磅嘅嗰陣時咧係讓緊魅力之耀，只係1磅啫。咁今場咧當然有莫雷拉個發揮咧係會好啦咁但係呢場馬贏完馬加咗分咁另外亦都冇咗黃志雲嘅減磅咧。搞下呢場132磅要讓魅力之耀呢14磅喎即係除非莫雷拉真係可以騎高十幾磅啦咁否則呢，要再贏一次魅力之耀呢唔容易咁反而魅力之耀呢，今季呢，其實佢喺沙田1600米嗰個嘅賽績呢係幾吸引嘅今季跑2次呢都係跑第3咁但係2場呢。其實都係有可以再進步嘅空間嘅。季初11月30號226場次，當時呢輸俾一定超、美麗星辰呢兩隻係跑打比嘅馬嚟嘅。呢隻嘅一定超顧之然嗰陣時係孭緊124磅嘅啫。另外美麗星辰呢，雖然孭到135磅咁但係佢之後都繼續呢係證明咗個能力噶嘛。美力之耀呢，嗰場馬。如果唔係直路呢，揾位啲禮計呢，你睇佢個終點嘅餘勢呢，其實嗰場馬佢有機會贏添嘅咁後邊彈甩咗嗰啲開心三寶火悟空、偉金主加埋幸運派彩，都係呢係證明個能力嘅馬嚟噶嘛咁魅力之耀呢場孭到咁輕磅咁輸少少，咁依家其實佢個分呢，一樣係60分嘅咋咁。嗰陣時135磅係叫美麗星辰啦，咁依家135磅係英進飛區。英進飛區季初孭住佢輕磅都唔夠美麗星辰跑嘅咁其實喺嗰個對手方面呢，依家係減弱咗噶，孭住同一個磅咁對翻啲對手呢，依家嗰啲重磅對手呢，冇季初嗰時係咁強嘅即係美麗星辰呢，嗰個能力係會高過英進飛區，甚至乎高過超易穩安都添嘅咁呢場已經證明咗個能力噶啦。咁之後呢，又走去啲
千百嗰度兜下，又再谷草啊咁樣跟住咧去到1月25號即係呢個384場次咧，翻嚟跑翻呢個沙田千六咧嗰陣時，喂又變翻冷門咧，蠢蠢欲動咧，喂又再出手喎呢只馬咁當時跟咗個快步速咁翻到嚟輸俾超易穩，就係唔夠一個馬位。咁其實咧，如果你睇翻即係結合埋啲步速嗰啲形勢呢，佢個表現唔差得過超易穩嘅咁，同埋嗰一場馬超易穩呢，阿黃志雲都係有個超水準嘅發揮啦咁早段呢貼到欄坑位，咁直路呢亦都唔使點樣去揾位呢，咁又好衝得好順嘅嗰場馬係零零舍舍咁魅力之耀都同嗰隻開心勇區呢，叮當碼頭翻嚟爭個2233嘅啫咁開心勇區都係長期呢可以喺3班1600米係上到名嘅馬嚟嘅咁所以魅力之耀呢兩場賽事嗰個證明呢都足夠嘅。咁今場馬係啲對手啱啱有講過啦咁明顯係唔及得上季初嘅即係而家佢仍然係60分60分佢繼續跑3班呢，當然有啲任務在身啦，因為呢隻馬呢仍然係有機會爭嗰個150萬嘅特別獎金嘅，咁所以佢一路呢，佢都唔落4班咁點呢都要呢係同呢個馬主爭翻呢個特別獎金嘅。咁你諗下60分如果再輸嘅話就要落4班，我假設你贏翻上嚟你58分再贏翻上嚟都要去到63、64分噶啦咁到期時嗰個優勢唔會比起而家60分跑係更加好噶嘛咁一定係而家60分贏咗嘅時候係啦，咁一定係孭到最輕磅啦，即係而家60分係孭到最輕磅啦。咁當然你話呢場佢唔係115磅咁只不過係因為掛頭跑嗰隻馬係77分啫咁基本上60分佢係孭到最輕磅嚟跑咁要爭取到嗰個150萬特別獎金呢，呢場係最佳機會，亦都不容有失㗎一輸咗佢一落班呢，就算你贏翻上嚟，都會去翻64分65分咁樣噶啦咁所以魅力之耀呢場賽事呢，都係劣手劣腳噶啦而佢賽前嗰啲操練呢，有2課嘅快功夫噶一課呢開到22秒3另一課呢都係由楊明倫親自試嘅，開到23秒2呢2課走起上嚟呢都渾身是勁噶重帶翻呢個嘅交叉臂箍呢個交叉臂箍呢都係佢上名嘅時候呢有用嘅配備嚟嘅呢隻馬今場目標係清晰，而對手亦都講過呢冇季初嘅時候咁強呢係減弱咗嘅呢隻魅力之耀呢嗰個機會咧都相當樂觀㗎，喺度呢，有翻咁上下分頭，因為可能佢最近呢2場谷草輸咗呢，令到佢有翻都有差唔多9倍嘅分頭啦但係呢隻馬嗰個步姿比較論盡啲嘅，谷草唔會係佢最理想嘅場地，一定係跑沙田呢好過跑快活谷嘅呢隻馬所以有翻呢個分頭絕對係值得搏嘅。好，今日另一隻嘅半冷門心水呢，就喺尾場都唔係咩半冷門嗰隻11號嘅閃耀天河呢隻馬呢，佢嚟到香港之後呢，跑咗好幾場賽事呢，都係啲步速偏慢甚至乎最多都係中等步速嘅賽事啦即係佢直至到佢加咗個交叉臂箍贏咗嗰2場呢，都係中等步速或者係偏慢步速嘅賽事嚟嘅。上次就升班啦升班就雖然孭個輕磅但係呢嗰場馬步速係快嘅，而佢出閘呢，你都睇到啦，呢度話佢開閘時向上跳躍，跟住失地出閘呢已經跳一跳已經冇咗2至3個馬位噶啦，跟住再遇到個快步速呢，其實佢就即係跟起上嚟呢都係有啲吃力噶因為佢出閘慢咗，然之後呢佢又要拱翻2步呢，跟翻住個馬群但係個馬群個步速快呢，早段呢用多咗噶所以翻到嚟衝落呢就冇之前嗰2場咁強啦同埋呢。喺直路嘅時候，佢都係要左穿右插穩位嘅比起佢贏馬嘅時候呢，一早已經走咗2碟，跟住呢出彎嘅時候移出3碟望空呢，出邊喺外搭呢長驅直進呢係完全唔同嘅上場呢係要
捐窿捐罅咁樣去揾位嘅但係佢夜晚嗰兩場呢係長驅直進嘅，可以喺外搭嗰度咁所以佢上一次呢，出閘又慢咗啦咁又首次遇到快步速啦，直路呢亦都係要左穿右插揾位呢。翻嚟呢個第五呢，其實唔係話太差嘅咁唔好話因為嗰一場就證明話呢隻馬呢，二班唔夠跑啦咁樣係啦，但係呢隻4歲仔呢，吸收咗一次嘅快步速經驗呢，今次會有繼續進步嘅，我相信係只要佢出閘順利翻呢，排呢個5檔，按理係可以跟翻啲中間嗰啲位嘅呢個5檔其實好好跑噶，1至4檔嘅馬，巴基之星、維港智能、翠紅同埋自強不息都係前置馬嚟嘅佢呢個5檔呢，好輕鬆就已經可以跟喺啲中間嗰啲位呢。又唔使話太落後，咁亦都唔使話跟得太吃力呢，係好好跑啊！成個馬即係成場馬嘅形勢係咁所以呢隻閃耀天河呢，都值得呢俾多一次機會佢嘅始終呢，呢隻4歲仔呢，喺見佢啲快跳好鬼淡定噶咁其實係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噶咁即係唔係話嗰啲神操呢，一味死搶嗰啲短途馬嚟嘅係可以即係好聰明嘅馬嚟嘅，咁我相信呢，佢嘅質素喺2班呢，仍然係有個競爭力喺度噶今次冇上次咁熱啦上次呢話有隻燈膽將軍嗰啲馬喺度呢，都係賣到3倍，今次起碼隔夜都有60零蚊呢。絕對值得搏嘅，吸收咗一場嘅經驗，喺度咧推介埋俾大家去參考啦。包括咗第11場11號嘅閃耀天河，同埋第8場好似又係11號喎，唔係12號第8場10號嘅魅力之耀啊。大家咧如果想睇埋馬燒燒所有場次文字分析，都可以去翻堅仔賽馬 app 啦堅仔賽馬 app 咧亦都有埋其他嘅功能咧，可以俾大家去用嘅另外亦都可以 join 翻馬燒燒嘅 Rocosell、Patreon 同埋 WhatsApp 嘅VIP group 咧，都會有晒所有場次嘅文字分析兼過關心水俾大家去參考嘅。好，咁今集嘅時間呢都差唔多啦，下一集呢個洛飛馬寶藏喺星期一再同大家傾過，拜拜。